大家好，我係 Anson。今日咧，我要介紹呢一包嘢。嗱，琴日咧嘅預告片已經睇，今日嘅預告嗰張圖就睇咗啦。一包應該有日本食玩啦，唔知咩嚟嘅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啦。好，入邊咧就有個兜，有個不知名匙羹，哇，怪怪地，睇啲咩 Kinder 嗰個出奇蛋嗰個匙羹，然後有3包咁嘅嘢啦，黃色啦、藍色，雖然你哋睇落去好似透明，其實藍藍地藍透明啦，然後紅透明啦，哇，但係好都比較鮮豔嘅紅色同埋係啦，黃色。黃透明啦，當然應該呢個會睇下會米色咁樣嘅，有個兜啦，咁應該跌落去。攞翻上次嗰個兜用下試下先。嗱，上次嗰個咧，因為我係買2包嘅，所以就我將啲粉倒晒同一個兜度，咁就。我有另一個兜啦，我唔會重用嘅呢啲嘢，除咗唔衞生之餘咧，覺得真係好黐笠嘅嗰種糖，我係倒啦，黃色先啦，哇，係麥芽糖咁嘅喂 ，Oh my god！然後加咩咧？呢個橙色喎，可以加埋就變成呢個橙色啊！咁我哋睇下橙色先一個，哇！各位筆友睇下咁樣嘅喎，哦，黐笠笠，真係好黐。係啊，因為我呢個頻道一個名咧叫香港日記，因為 Anson 嘅香港日記，咁我就會叫大家做筆友。因為波字係有波友，然後阿神就有 Bob，然後小光就逼光眾啊嘛，跟住其他我都唔好記得啦，因為我其他冇睇嘅直頭。哇，咩嚟？好啦，仲有藍色呢包嘢，定其實攪勻佢先？攪勻下先。上次都有佢嗰啲匙羹嘅，不過就真係細好多。呢個係上次匙羹，呢個係呢一包俾嘅匙羹。咁我哋攞呢一包嘢嘅匙羹，我哋可以睇下。哇，好結！有啲難整啊，因為始終應該用翻個膠，算啦。嗱，而家睇到啦，橙色嘅真係 ，Oh my god！
點樣講？又揾到啲乜嘢咧？唔得，我試下。算啦。好，我去教人。我係咪步驟錯咗啊？點解咁樣嘅？哇，唔掂喎！Oh my god！哇，佢仲雖然就應該冇牙糖嗰隻咧咁黐嘅，但係咧，哇都咁樣喎。我哋試下個味道啊，試細啖先啦，費事黐鬼牙。哇，麻糖咁樣好似啲，我好假喎呢種甜，好科學，但係我話可以嘅，好難食，還好啦。咁我又唔講咁多，因為日本食話我都幾鍾意，確實係。我又唔係話好討厭嘅，講真。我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，咁就多謝觀眾收睇啦，記得俾 like 啦，同埋一 share 出去啦，仲記得要訂閱啦。哇！頻道第3條片已經玩到咁刺激咯，咁我哋下條片我哋可能介紹下 LEGO 啊，話另外我都咁鍾意 LEGO。好啦，就咁啦，拜拜。